魚龍山明荃谷依家推出一個好靚嘅單位，135方嘅呢個戶型，咁佢嘅實用面積係非常之大。依家目前咧係有4間房、3個洗手間嘅，同時咧呢個戶型嘅毛坯係好少放出嚟賣嘅。咁依家業主咧係一路唔翻嚟啦，依家就想放咗佢，單價咧係賣到7000幾蚊嘅。咁就跟住小林個鏡頭一齊上樓上睇樓啦。到咗我哋呢個陽台呢度啦，首先你睇下佢係擁有一個6米長嘅陽台嘅，咁呢間房咧係屬於一個中層嘅位置，我哋所睇出去嘅景觀咧都係特別開揚嘅，可以望到啦明荃谷入邊一個泳池景啦，以及一個別墅景嘅，咁面積135方咧，佢係做到咗4間房、3個洗手間嘅。如果你係中意呢啲大單位咧，呢一間可以睇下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大客廳啦。依家係無批嘅情況，咁佢個光線其實都唔會差嘅。咁呢邊就係一個入戶門嘅位置，到時嗰邊可以擺一個鞋櫃嘅。餐廳位擺翻張6人位嘅餐台，完全冇問題。咁我哋對翻過去呢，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呢個廚房都唔細嘅，都有成7至8個方嘅，仲帶有一個咁大一個生活陽台。咁晾衫啊、洗衣機呢，就可以擺喺嗰邊嘅。我哋呢，再繼續入翻休息區入邊睇下。首先第一間呢一間客房呢，就係連接翻陽台嘅，到時封埋窗就 OK 啦。咁我哋嘅洗手間到時都可以整翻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嚟到睇翻我哋第二間客房，你睇下上邊呢啲飄窗可以揼咗佢嘅，呢個房間呢，就有成10個方。第三間呢，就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啦。上面所有房間嘅飄窗呢個呢，係全部都係可以揼嘅，佢係帶有我哋一個獨立嘅洗手間。如果係有父母同你住呢，呢一間房呢，就可以安排俾父母住啦。最後呢，我哋嚟睇下主人房一個空間啦。哇，你睇下成個主人房嘅洗手間非常之大，擺翻個大浴缸都冇問題。加埋我哋呢邊呢，仲有一個咁大嘅轉角位7字形嘅飄窗送俾你，到時呢邊呢，就可以擺翻1.8米大床啦。咁呢個戶型呢，我哋就已經睇完啦。咁呢個135方呢，係做到咗4房3衛嘅戶型呢，同時呢都係比較稀缺嘅。咁業主呢係一路買翻嚟呢，又唔翻嚟住啦，所以呢就想放咗佢嘅。佢依家放嘅價錢呢係去到7800蚊一方嘅，總價話呢係105萬。電梯中層嘅位置，如果你想揾明荃谷呢啲4房單位呢，呢間可以過嚟睇下。咁首期嘅話，只需15萬就 OK 啦。咁後期呢啲裝修嘅話，其實使嘅錢都唔多嘅，大概每平方都係1000幾蚊一平方就可以裝修好啦。呢個話就揾翻小林啦，小林公司呢就喺魚龍山樓下嘅，仲有好多魚龍山嘅房源。